Hello，大家好，我係 Max。今日我哋行港島嘅渣甸山懸空棧道，呢條路線都幾崎嶇㗎，要戴手套，要攀爬，身手不宜。望一望今日嘅路線先，我哋喺黃泥涌水塘公園出發啦。咁喺陽明山莊呢，就入引水道，就行去呢個懸空棧道啦。咁經過小馬山，跟住沿柏架山道落返去鰂魚涌，7.7公里全長，咁啊行咗2個半鐘頭啫。咁我哋喺金鐘站去 C1 出口啦。上到地面之後呢，就右轉去巴士站啦。咁行開山嘅話，應該都好熟㗎啦。去前面嗰個巴士站嗰度呢，搭6號或者66號呢，去呢個黃泥涌水塘公園站呢，嗰個中石化油站嗰度落車。咁落車嗰時記得去車頭落喎，因為有分段收費㗎。咁落車之後向右啦，咁前面呢，就上呢條樓梯上去大潭水塘道啦。我諗呢，喺港島行開山嘅朋友應該好熟呢條路㗎啦。咁因為紫羅蘭山徑啊、大潭水塘啊、渣甸山啦、畢拿山啦、港島徑第5段啊，都係咁樣出發嘅，就係不斷咁沿住呢條大潭水塘道行上去陽明山莊嗰度啊。咁我哋索住爬咗百零米上到嚟呢個陽明山莊呢度呢，就我哋去最左手邊呢個閘位啊。咁可以小休一陣啦，同埋睇下啲指示牌啦。我哋穿過個閘，跟住後面條馬路行，就會見到呢左邊有一排屋仔，呢個其實係彈藥庫嚟嘅，係俾當年2戰嘅高射炮用嘅。咁我哋就繼續沿住馬路行啦，嚟到呢個路口呢，記住行左邊嗰個有石壆位嗰個，右邊嗰條掘頭路嚟嘅，去配水庫嘅啫。咁行到呢度呢，我哋就沿住呢個渣甸南引水道呢，就行樓梯落去啦。咁一落去行冇幾遠呢，就見到一個軍用水缸啊，廢棄咗嘅。其實我哋今日呢條路線呢，都幾多軍事遺跡睇㗎，前面呢，仲會有2個機槍堡添。好玩嘅部分呢，就喺路線嘅後半段度面，所以記得睇到最尾啦。而家呢，我哋就要喺沿住呢條比較悶嘅南引水道一路行。引水道通常都係咁噶啦，平平地，冇乜上落，好多樹蔭，冇乜風景睇。優點就係曬唔到太陽，唔會熱，好舒服，有啲風，跟住就條路又好好行嘅，水泥嘅，唔使揾路，唔使用腦，一路跟住條引水道去行就啱噶啦。我睇書發覺呢，我今日行呢條路線呢，同日軍進攻嘅路線呢係一樣嘅，只係調轉咗嚟行啫。因為我哋起點呢，嗰個黃泥涌水塘公園嗰個油站附近呢，其實就係2戰嗰時嘅港島西翼陸軍指揮部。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呢，其實都係黃泥涌峽徑嘅一部分啦。咁呢條徑呢，就有10幾個當年激戰嘅遺跡啦。例如我哋前面呢個機槍堡 JL02 啦，書入面講呢，當年朝頭早8點零鐘，日軍就開始進攻呢2個機槍堡同埋引水道，守軍就得6支輕機槍同埋1支迫擊炮，面對住2倍嘅敵軍呢，寡不敵眾，壯烈犧牲咗。咁我哋出返嚟啦，咁呢條右邊呢條樓梯上去呢，就係 JL01 嘅另一個機槍堡。咁我呢，因為今日好遲出發啊，要趕路啊，所以就唔上去睇啦，我驚入黑都未落到山啊。咁我哋繼續沿引水道行啊。我哋一路跟住引水道行啦，有時彎出去呢，就見到啲天空，彎入去右邊呢，就會有勁多樹蔭，就好黑，所以一路行呢，就會有啲位好光猛，有啲位呢就好陰濕咁樣。咁說時遲那時快，我哋嚟到呢個牌呢，就行完呢條引水道啦。左邊有個路不通行嘅牌，請戴上你嘅手套，我哋行啲唔係路嘅路。咁呢條路線呢，都幾清晰嘅。主要呢就係石頭比較多啦，咁有少少崎嶇啦。咁你見到我仲可以拎住個 cam 影住自己呢，就證明呢條路唔係真係好難嘅啫。呢條路呢，我第一次行呢係跟人行嘅，喺夜晚嚟添，行夜山。咁一路喺度行呢，就發覺條路好似好怪咁樣嘅，做乜咁崎嶇嘅？夜晚我通常就唔行呢啲噶嘛。咁嚟到呢度呢，有嚿大石頭啊，終於有啲景睇下啦。咁啊，港島北嘅風景就盡歸眼底啊！好，咁睇完風景，我哋繼續行啦。咁呢度呢，就有一個欄關喎，呢個位呢就好窄啦，咁要小心扶住隔離嚿石。咁好彩都係幾步啫，行完呢度呢之後就
容易啲嘅，呢度位已經闊咗好多噶啦。咁呢就坐低個人啦，捉住隔離啲樹啦，慢慢行落去就唔難嘅。咁記得啦，注意安全啦。呢啲繩呢，我哋係唔可以靠佢哋嘅，最多係買個保險捉住佢，但係唔可以用佢嚟借力嘅。咁落返呢條山徑呢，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咁沿路有時都會有啲蜘蛛網嘅，咁你睇我個樣就知我中咗伏啦。咁好彩呢，都只係一個蜘蛛網啫，冇乜嘢。我嘅意思係呢，如果你黑仔上嚟呢，有時會一路撞到好多蜘蛛網嘅。我試過呢，有一次行夜山呢，係成條路都好多蜘蛛網呢，跟住就要攞住支行山杖，好似啲魔杖咁喺度揮咁啊，不斷咁整走啲蜘蛛網。咁好彩啦，呢條路就唔需要嘅。咁你哋見到呢個天都開始暗啦，所以我要更加趕路啦。咁睇完風景，繼續出發啦。咁而家呢段路呢都算 OK 嘅，都唔難行嘅。咁我哋就繼續跟住條路呢，喺啲樹林之間呢，左穿右插咁樣咯。咁我呢，一直趕路呢，嚟到呢堆石前面呢，就開始我哋呢條路線今日最大嘅挑戰。喺呢度呢，一路行呢，你內心嘅粗口就會越嚟越多。因為呢堆石呢好大嚿啊，每一級都好大級。我上到嚟呢嚿大石都要呼一呼氣，休息一下，睇下風景先。咁睇完風景之後呢，就要開始手腳並用啦。喺呢堆凌亂嘅石頭面前，如果唔係見到有條繩，都係真係會覺得完全唔係路啦呢度。咁好在呢度呢，就大把手腳位，慢慢捉實啲石頭，慢慢行呢，就一啲問題都冇嘅。咁上到嚟呢，又係睇風景啦。等個人冷靜下先，因為更大嘅難題就喺後面啊！我哋要喺呢度呢，爬落下面嗰個懸空棧道嗰度。呢個亦係今日最難嘅位。等我攤喺呢嚿石度冷靜下先，喺度欣賞下日落，內心嘅粗口橫飛完一輪之後，等我哋過嚟面對現實，望一望條路先。咁上面睇落呢係有啲得人驚嘅，不過行落去呢又唔覺得好得人驚喎。夜晚行都試過，日頭行怕什麼呢？咁我哋就慢慢四腳爬爬咁樣行落去呢，其實就問題不大。不過呢，都係等我睇一睇風景先。好，咁我開始爬落去啦。最安全嘅做法呢，就好似我咁樣，成個人坐住，慢慢伸隻腳落到去最下面嗰度。咁樣伸呢，其實呢都好快就掂到下面有得企喺度啦。咁就已經解決咗呢個難題啦。咁我喺度呢都不厭其煩咁再提醒大家一次呢，千祈唔好用呢啲繩。可以捉住條繩當買個保險，但係唔可以成個人挨晒落去，用晒佢借力。咁擰轉望一望個天呢，都開始暗啦。不過唔緊要嘅，過咗呢個難關位之後都冇乜問題。之後嘅山徑呢都好正式嘅，唔使用手，唔使用手套噶。咁我哋而家落到嚟呢度呢，就真係懸空棧道啦。點解叫懸空棧道呢？因為呢條引水道呢係用塔橋嘅方式興建嘅，咁睇相會易明啲嘅。咁就睇到呢嗰個引水道呢係俾基座塔頂住嘅。咁話就話叫懸空棧道啦。咁其實喺上面行呢，一啲都唔驚嘅，因為
根本就冇乜機會俾你跌落山。隔離個欄杆好高啦，咁啊雖然條路好窄，咁但係都幾好行嘅。咁啊睇下啲風景都唔錯啊，睇到銅鑼灣同港島北邊嘅風景。話咁快呢，又行返呢啲引水道嘅好悶嘅路。好在呢，行行下好快又轉返出嚟啦，又光猛返啦。望住下面嘅風景，慢慢行呢條引水道，其實都幾寫意，幾舒服。唯一可以挑剔嘅呢，就係引水道中間有少少水，咁同埋咁啊係引水道呢，咁所以佢其實唔係完全平嘅，係少少彎去中間嘅。所以有得爬返上嚟呢，其實條路就好行好多啦。不過天色都開始暗啦，所以我要更加快趕路啦。咁前面呢個呢，就係北拉山嘅石礦場啦，亦都係警務處嘅爆炸品處理科嘅基地。咁嚟到呢度呢，都開始冇乜風景睇啦。咁所以我哋又沿住呢個引水道繼續趕路啦。喺呢度呢，就見到個牌呢，寫住渣甸山北引水道。咁我見呢，好多人都會教呢，喺左手邊呢條樓梯落去北拉山礦場嗰度呢，跟住就再駁返呢個金督馳馬徑或者係去紅香爐峰去完結佢哋嘅行程嘅。但我呢，就打算直去呢，去返呢個港島徑第5段呢，就行呢個柏架山落去。咁當我哋行到呢度呢，呢條渣甸北引水道呢，就接近尾聲啦。一出去呢，就係港島徑 H056啦。咁我哋就跟住左邊嗰條路呢，去小馬山啦。咁上小馬山呢段路呢，亦都係今日嘅第2個比較辛苦啲嘅位啦，因為就要爬返150米左右，先到呢個424米高嘅小馬山山頂。而家向後望呢，畫面最左邊粉紅色嗰個呢，就係 Parkview 啊，陽明山莊我哋起點嗰度。咁右邊前方嗰個呢，就係大潭水塘啦。咁呢一段路呢，又係港島徑啦，亦都係衛奕信徑嘅一部分嚟嘅，咁所以就都幾好行嘅，啲梯級好四正嘅，係體力上要辛苦少少啫。不過呢度啲風景係唔錯㗎，所以有時行得攰嘅話，擰住面望一望，休息一下再繼續上路。咁行下呢啲好四正嘅梯級呢，就會變咗啲泥路嚟嘅。咁呢，去到呢個路口呢，咁左邊嗰條路呢，就轉去小馬山嘅。係開頭呢度呢個路面比較闊啲，後尾呢都係好窄好 bushy 嘅。咁我哋行左邊啦，咁行咗一段好狹窄嘅路呢，咁我哋呢就嚟返呢個衛奕信徑啦。我哋嚟到呢個小馬山嘅山頂啦。呢度呢亦係今日嘅旅程呢最高嘅地方。我哋之後呢都要向住呢個港島北啊、維港兩岸呢啲靚嘅風景行落去。日落之後呢個天好似多雲咗，啲景色麻麻地，所以都係行快啲算啦。咁呢段衛奕信徑呢都行過好多次啦，都好好行嘅，冇乜特別啦。咁啊對住個海景一路喺度行，一路喺度奔跑，咁就啱噶啦。
一路都係漫長咁樣落山啦，就好舒服嘅其實。咁條路就好大條啦，好清晰啦。咁其實就都唔使開燈住嘅，雖然天色已經開始好黑。好似總加速師咁不斷咁加速衝落山呢，都行嚟行去都未到咁嘅感覺。咁話咁快就嚟到呢個小馬山橋啦。咁我哋向住呢個金督馳馬徑嘅方向行過去。你睇個天色都好黑啦，已經開始拍唔到啲乜嘢啦。雖然而家呢，就算係呢個 Magic Hour 嘅，即係話街燈就着晒黃黃地，個天呢就藍藍地，仲未黑晒嗰種黃色同埋藍色冷色與暖色嘅對比啊。單反就影到，呢部機又影唔到啦。咁啊嚟到呢個路口呢，其實兩邊都得嘅，不過我哋揀咗呢向右邊就行呢個金督馳馬徑去呢個柏架山道。所以話呢，行山呢幾時都要擺個手電筒喺呢個背囊度，因為你唔知落山嘅時候會唔會已經天黑。我試過幾次呢，行夜山行呢條金督馳馬徑呢，都係覺得太過黑啦，因為佢太多樹蔭呢就好鬼黑。夜晚嚟行就唔係咁中意咯。咁好快就嚟到呢個柏架山道啦。咁啊嚟到柏架山道，梗係轉咗向落山咁行啦。咁落山一路行落去呢，就係鰂魚涌地鐵站嚟嘅。我都唔知第幾次行呢條柏架山道落去啦。港島嘅山景好多都喺呢度完嘅。呢個林邊生物多樣性自然教育中心呢，值得一退嘅。佢係一棟好靚嘅紅磚屋嚟嘅，影相就啱晒啦。不過呢，就好早閂門咯，4點半就閂門噶啦。我都幾推薦大家抽啲時間去。咁我哋繼續沿住呢個好悶嘅柏架山道呢，繼續行落去啦。咁行到落去最底嗰度呢，就轉左呢，就一直行呢，就係呢個鰂魚涌嘅地鐵站噶啦。咁我今日就介紹就到呢度啦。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同埋俾啲 like 我，thank you，拜拜。